中福珠寶綻放人生最美一刻。澳門大小事，你我都關心。大家好，歡迎收睇由澳門週報製作嘅《濠江開講》。澳門週報以新思維講好澳門故事。我係 Elco， 大家好。咁今日好歡迎我哋喺直播間咧，邀請到兩位嘉賓嚟同我哋分享今日嘅議題嘅。分別係澳門圖書館暨諮詢管理協會黃國強理事長，黃生你好，歡迎你。好。同埋中澳青年文化聯合會鄧俊賢創會會長，歡迎你。Thank you。咁啊，我哋揾到黃生嚟，梗係同圖書有關啦。我哋今日嘅議題就係關於叫做開卷有益全民閱讀促進條例。咁啊，國家咧喺去年咧就已經頒布咗啦，並且喺今年嘅2月1號咧就正式實施呢個全民閱讀促進條例嘅落實嘅。咁啊，內容好廣泛。咁啊，從一個以前比較空泛化呼籲啲人讀書咧，而家落實為法律條文。咁都想請教下黃生，其實國家點解要咁樣做咧？同埋咁樣做嘅好處又有啲乜嘢好處咧？好啊。咁啊，我自己有追蹤呢個閱讀條例嘅發展咧。咁就其實最早響2014年咧，就響我哋國家嘅工作報告裏邊咧，已經有呢個關於閱讀推廣嘅一啲活動咧，就喺工作報告裏邊寫出嚟嘅。咁啊當時咧就已經引起一啲出版界或者圖書館文化界咧開始關注。點解喺一個工作報告裏邊會特別列咗一啲關於閱讀嘅一啲推廣嘅信息落去咧？咁即係話咧，喺嗰時就開始感覺到咧，國家已經開始係對閱讀呢方面咧開始重視起嚟啦。咁呢個閱讀被重視之後咧，每年嘅國家工作報告都有提到嘅。着墨都唔係少嘅篇幅嘅。咁啊，直至到舊年嘅2015年咧，我哋呢個特別通過咗呢個條例，喺2月1號今年嘅執行啦。所以咧，整個發展咧，其實佢都有10幾年嘅一個過程啊。咁呢10幾年咧，其實就係一直咁觀望，或者我哋去俾多啲時間俾我哋嘅各個唔同嘅部門啊，或者係負責一啲閱讀嘅人士咧，去做好一啲準備工作。如果唔係貿然推出，都未曾做到嘅就推出就唔係咁好，所以其實係一個比較已經係長遠嘅發展嘅一個政策嚟嘅。明白嗱。咁其實國家咧今次有呢個規定出台咗硬性規定嘅法律之外咧，咁啊除咗係唔同嘅部門啦、唔同嘅支援配套啦，都已經寫入咗法規裏面，係一件非常之好嘅事。咁但係我哋嗱相對翻睇翻啦，咁啊因為根據一啲商業雜誌 CEO Wrap 嘅調查報告，喺2024年嘅時候咧，全球平均一年睇書嘅數目咧，其實咧係比較係歐美嗰邊咧係偏多啲嘅。喺美國咧係睇咗17本書，閱讀嘅總數咧係357個小時。咁我哋睇翻啦，相對於東南亞咧，其實嗰個睇書嘅數目量係相對比較少。咁我哋國家咧只係排名17，每年平均每個人睇書個數量咧只係去到6.61本嘅啫。咁啊當然啦，我哋係身處喺澳門呢個國家嘅掌上明珠之一嘅，就係只係排63，而每年嗰個平均嘅書本數量咧，只係去到4.66本嘅啫。咁而嗰個總時數咧，亦只係得98個小時，連3位數都唔到嘅。咁我都想請教下 Samuel 啦。咁其實嗱，因為我知咧你都好熱心唔同嘅社會活動啦，對青年嘅發展亦都非常之關注嘅。咁其實想請教下你喺你嘅接觸當中咧，一啲年青人咧，點解澳門睇書會睇得咁鬼少嘅咧？其實可能係因為佢哋而家咧，睇書嘅一個方法，可能通常睇下書，可能又分咗心。因為好多我哋都會攞住本書，揸住手機都會有睇嘅。但係呢一類型嘅，我會覺得佢哋睇下就 message 又響啦，突然之間響咗就分咗心，就睇咗第二樣嘢，就唔係真真正正攞住一本書去繼續去參考佢裏邊嘅一啲內文啦咁樣。咁啊，所以呢一度嘅話咧，我都會覺得咧，其實我哋睇電子書其實唔係唔好，但係睇實質拎住起本書嗰個意義更加大。呢個明白嘅。嗱，咁啊調翻轉頭啦，都想請教翻黃生嘅就係話，嗱，其實而家國家公布咗呢個全民閱讀嘅促進條例啦。咁其實喺澳門呢方面有咩跟進咧？因為嗱，我哋睇到個條文裡面咧，就係由國家嘅新聞局嚟到去牽頭做嘅。咁嗱，澳門其實咧過往唔同嘅政府部門咧，亦都有辦過一啲閱讀周啊，又或者諸如此類嘅。咁而你認為個成效如何？同埋
國家喺呢一方面，我哋有咩值得向國家學習嘅咧？好嚇。咁環顧翻呢個新嘅唔係新係新推出嘅閱讀條例咧，咁有好嘅地方咧，都值得我哋澳門去借鑑嘅。咁第一個咧，頭先何生有提到嘅呢個閱讀周啦嚇，咁其實澳門響2002年開始咧，咁就已經由民間社團啦，同埋呢個政府部門咧就合作推出咗呢個圖書館周嘅活動嘅。咁一直做到而家咧，淨係已經20幾年㗎啦嚇。咁喺呢個閱讀周咧，已經由周變成咗閱讀月嘅。咁所以而家國家嗰個政策係每年嘅4月最後一周作為一個閱讀促進嘅推廣周咧，咁我哋澳門其實都已經做緊嘅嚇。咁呢個係一個可以互相銜接、互相對接嘅工作啦。咁即係話以前咧，我哋自己澳門做。而家咧就一做嘅時候，其實感覺到成個祖國都係做緊，所以大家感覺會好似大家同聲同氣，氣氛會好好多嚇。咁而我哋另外咧，喺澳門目前嚟講咧，所做嘅一啲閱讀推廣活動咧，咁都係比較零散。咁差唔多都係叫做各個部門有自己做法。咁而家條例裏邊咧，我哋見到咧，佢有一個統籌嘅機關啦。咁之後咧，呢個統籌機關亦都會對一啲閱讀活動咧，希望咧可以預留一啲叫做經費嘅支援啦，或者對一啲推動閱讀嘅人啦，或者佢哋嘅機構咧有個獎勵啦。咁另外亦都有啲設備上可能可以資助啦，等等咧，都係可以推動到澳門有啲有心嘅機構，佢哋可能本身經費唔係太足夠嘅時候咧，可以藉住呢個條例嘅影響咧，可以有一個比較好嘅呢個規劃啦嚇。咁另外咧，佢條例裏邊亦都講咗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就係佢全面嘅，佢就係從幼稚園、從呢個小學、中學、大學、長者、老人都有提及到點樣去令到佢向呢個閱讀推廣上面咧照顧呢一班朋友啦，就有特殊嘅人士啦，同埋少數民族咁呢啲全部響我哋過去可能就係一點，咁而家係全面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開局嚟嘅。嗱，咁我想請教 Samuel 兄咧，就係話嗱，其實咧頭先我哋之前開麥前分享啦，其實澳門咧圖書館都唔少喎，因為如果以澳門嘅面積同埋人口比例嚟計咧，澳門聽你講都有成幾百個唔同嘅圖書館，有344個㗎。咁都想請教佢啦，其實咧澳門嘅圖書館咧係對比起任何其他地方咧，都相對係個密度嚟計咧係比較高嘅。咁但係個讀書氛圍其實以我哋所而家了解到又唔係咁濃厚喎。都想請教下你，就係話以你嘅經驗就係，點解會有呢個現象出現咧？同埋有乜嘢方法，又或者你有咩心得可以改善呢一個情況咧？咁我首先咧就會覺得咧有一個口號先啦，就係愛讀書、讀好書同埋善讀書。係啦，呢個口號其實已經係好多年前咧，我哋有搞一啲唔同嘅比賽，已經將呢個口號已經講出嚟㗎啦。咁其實係早喺呢個大概4年前啦，咁我哋都會睇到呢個立法之前，我哋都已經睇到好多嘅年青人其實有心讀書啊，或者閱讀啊，呢一班年青人其實佢哋已經係好深耕地去將一啲好嘅書去推薦嘅。咁我哋亦都將一啲唔同嘅比賽啦，去令到澳門嘅一啲市民啦，中意讀書嘅，就喺唔同嘅比賽裏邊，就將佢自己分享一啲佢哋中意讀嘅書啦，亦都分享一啲佢哋嘅心得啦，以及點樣能夠可以將本書推介俾人哋。係啦。嗱，咁既然你譬如話曾經搞啲活動，就係點樣令啲讀書嘅人推介一啲好書俾其他人，就可能透過一啲就生命影響生命嘅方式嚟到去將呢個讀書嘅興趣就更加多人中意啦。咁喺你舉辦嘅活動裏面咧，其實有冇啲咩心得同我哋分享啊？就係話嗰啲參加者讀咗本書之後再出嚟推介嘅時候，咁嗰個叫做迴響係點樣咧？又或者達唔達到你所講嘅就話生命影響生命，令到更加多人喜歡讀嗰本書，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其實呢一度咧，我又會感覺啦，因為本身每一次我哋搞比賽嘅同時啦，咁喺當我哋介紹一本好書嘅時候咧，首先我哋會列咗一個規矩嘅。可能呢個規則方面咧，我哋可能會可能上一年就講
中華嘅一個瑰寶，或者我哋會講一啲關於澳門嘅好故事啊，或者係而家我哋究竟有啲乜嘢點樣去閱呢個會有個題目出咗嚟嘅。咁然而喺個題目裏邊，我哋就叫佢哋自己揀翻佢哋中意讀嘅書。咁然而揀完中意讀嘅書之後，佢哋就去深耕啦。哦，讀完呢本書，我應該透過乜嘢嘅形式去表達啦？咁我哋就會有啲工作坊。咁喺工作坊嘅同時，亦都教佢哋點樣去將佢哋讀嘅書能夠可以喺舞台上面去繼續表達，同埋繼續去推廣嘅。明白。嗱，咁其實咧，正如我哋今日嘅題目啦，叫做開卷有益啦，都想請教黃生嘅就係話，其實咧，澳門嗰個讀書氛圍咧，其實就唔係太過普及啦。咁我哋睇翻譬如之前頭先講嗰個統計數據，大部分都係歐美國家咧，咁佢哋平均睇書嗰個情況咧，都係喺10幾本以上嘅。咁但係咧，其實睇翻齋數，淨係睇數據裏邊咧，其實澳門又唔係話特別低，因為成個東南亞，就算譬如日本都好咧，都只係排27位，係得6.2本嘅啫。咁韓國亦都係得5.69本，亦都唔係比澳門好得好多，都係排第33位嘅啫。咁其實點解相對上東南亞地區又或者係東方人，除咗印度之外，嗰個讀書氛圍真係比西方人少好多咧？咁呢個都好有趣嘅統計嚇。咁亦都翻嚟條例裏邊咧，亦都係其中一個 point 咧嚇，喺個閱讀促進條例裏邊咧，咁就係頒布咗期望我哋以後咧嚇，每年要做一次全民閱讀嘅調查。咁而家澳門嘅統計數據咧，其實都好零散嘅。咁有中央公共圖書館自己做嘅一啲讀者嘅調查問卷啦，咁亦都有呢個每4年一次嘅 PISA 呢個國際國際 PISA 唔識 PISA 我知大概咩，就係一個對於澳門年青人嗰個統計考核。係啦，我呢個 cut 咗佢有冇嚇？即係喺我哋嘅PISA 裏邊咧，都有唔同嘅一個非常優秀嘅成績啊！咁從呢個2008年開始，澳門嘅 PISA 喺閱讀嗰度咧係排全球22，咁直至到2018年咧，咁我哋係排全球嘅第6位閱讀部分。咁其實喺2014年嘅時候咧，澳門曾經排過全球第2位，即係喺學校嘅閱讀推廣嗰個過程咧，係曾經有一段好輝煌嘅時間嘅嚇。咁亦都係現在嚟講，喺澳門學校嚟講咧，係一個主流嘅一個活動咧，就係推動學生嘅閱讀嘅。咁而家就反思啦，點解喺學校嗰個閱讀咧，喺全球裏邊可以排行咁高，而且係一個非常之準確嘅數據嚟嘅，因為15歲以上、15歲嘅學生就係做澳門全部學生都做嘅。咁可以咁高，但係點解畢業之後就好似大家有忘記咗當日我喺學校嘅一啲閱讀習慣？咁呢個係值得反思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就係缺乏咗一啲好嚴格嘅數據。咁如果係條例裏邊講咗我哋要做全民閱讀調查咧，就可以充足掌握咗呢個究竟我哋嘅閱讀能力有幾強啦嚇。咁根據我哋自己嘅了解啦嚇，咁公共圖書館咧佢哋嘅借書嘅數量咧，咁係有每年都有微量嘅上升，到1到2% 嘅增加嚇。咁大專圖書館咧，因為其實書已經咧唔係佢哋最主要嘅一個吸收知識嘅工具，咁所以係資料庫啦，或者係電子書嘅層面嚟做啦。咁對咗成人出咗社會之後咧，呢個就係最主要嘅關鍵啦。一般嚟講，我見到我哋大部分嘅讀者群咧，佢如果去出咗社會之後咧，就唔係因為有專業嘅考試嘅環境之下咧，佢哋就開始未必有一個專注力去閱讀啊。咁直至到佢哋咩時間咧，就有小朋友。有小朋友之後咧，佢哋就用新教嘅辦法啦。我都希望我嘅小朋友咧養成閱讀嘅好習慣，所以直至到佢哋有小朋友之後咧，咁大部分年青人咧就會開始揸翻起本書，就係主要咧就係講故事俾我哋嘅下一代聽。咁呢個就係延續落去嘅嚇。咁但係到咗小朋友又長大啦，10幾歲之後又唔會再
繼續會陪伴左右嘅時候咧，咁我哋呢班到咗40幾50歲嘅朋友仔咧，咁佢又可能揾其他一啲活動咧嚟代替咗佢。咁啊到咗年長咧，咁啊年長咧都長者咧亦都唔會有太多時間咧去擺落去閱讀一本書嚇，咁所以主要咧個閱讀嘅一個斷層咧就咁樣出現咗啦。明白。咁我想請教 Samuel 啦，我哋聽到黃理事長嘅分享之後，咁其實以你嘅角度嚟計咧，亦都搞咗好多唔同關於閱讀嘅活動啊，或者演講嘅活動啊。咁你覺得喺呢一方面點樣嚟到填補翻嗰啲斷層，又或者點樣激發一啲唔同年齡嘅年青人或者係大朋友小朋友嚟到去揸翻本書睇一睇？你有咩意見咧？其實如果俾我會覺得咧，佢哋而家會多一啲參加唔同嘅一啲閱讀嘅閱讀會啦，咁啊同埋能夠可以透過一啲同輩嘅一啲氛圍啦，咁去大家今日我睇咗本書喎，喺個閱讀會裏邊大家一齊去傾下偈啊，關於本書嘅一啲嘅內文啊，傾下，其實呢樣嘢已經係非常好好嘅。咁啊，其中一樣，咁啊，另外就係話，可能喺朋輩之中，我今日參加比賽喎，不如我叫埋你一齊參加，大家揾一本唔同嘅書，大家一齊去分享出嚟，亦都得。咁呢樣嘢其實對於呢個社會嘅氛圍會非常之好。係啊，咁啊，同埋啦，而家我都相信喺澳門有大大細細唔同嘅一啲閱讀嘅比賽啦、閱讀會啦，咁。但係我睇翻嗰個形式上面啦，因為自從呢一個全民閱讀呢個促進條例，我諗應該實施咗之後咧，喺好多嘅閱讀會裏邊，佢哋都會覺得，咦，條文出咗嚟咯，有好多嘅規範咗，原來閱讀都需要有一啲嘅正確嘅一啲方法嘅喎，而有時閱讀未必係話我睇完本書就係就咁講出嚟就係啱嘅，但係佢哋原來閱讀完出嚟講出嚟呢樣嘢，亦都係一個對自己有責任之餘，亦都要對社會有責任嘅。唔係就亂咁噏嘅。咁呢樣嘢我都會覺得係呢一方面係非常之好嘅一個條例出嚟咯。嗱，咁啊講到條例裡面啦，咁其實咧雖然澳門暫時未有一啲嘅條例嚟到去推動促進全民呢個閱讀嘅習慣啦，咁但係都想請教下阿黃生嘅就係話，嗱，其實以你頭先提供嘅數據就係話，澳門人平均睇書嗰個習慣性啦，又或者係對書本嘅喜好度啦，係按照唔同年齡有唔同嗰個需求變化啦。咁其實尤其是譬如你係圖書館方面管理啦，同埋提供資訊嘅協會嘅負責人，咁我想請教就係話，其實澳門人睇書係通常睇咩類型嘅書比較多啦？因為譬如好似國外嘅佢哋其實睇書好多嘅，你可以攞住本哲學書睇，又係書；攞住本小説睇，又係書。咁其實澳門喺睇圖書方面嘅時候，咩人群或者係邊啲人佢哋睇嘅係咩類型嘅澳圖書比較多咧？好啊，呢個都好有趣嘅問題嚇。咁啊，好現實啦。我哋從圖書館角度，從書店嘅角度兩個地方去切入啦嚇。咁啊，先講到書店先啦嚇。咁啊，書店買書嘅就係我哋嘅讀者。讀者喺我哋嘅澳門幾個大型書展，我哋喺澳門嘅書店裏邊發現咧，讀者所追求嘅咧都係一啲暢銷書為主嘅。咁睇完之後咧，佢哋可能有啲滿足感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家長咧喺呢個書店或者係書市買書咧，咁啊好大嘅呢個銷售咧都係兒童嘅圖書為主。咁亦都係配合翻我哋家長點解要閱讀，就係因為買啲書要俾我哋嘅小朋友教佢哋去睇下。咁而圖書館角度嚟講咧，咁啊分成咗大學同大專啦嚇，同學校咧，同呢個公共圖書館。咁啊公共圖書館咧主要都係以提供消閒娛樂為主嘅，所以一般讀者群咧都好類似呢個書店嘅讀者群啦。咁書店咧就要自己買嘅啲書啊，咁啊，但係咧圖書館嘅書咧就係我哋自己可以借，就可以節省咗啲經費啦嚇。咁啊，對於一啲讀者嚟講，佢好想快啲睇到最新最熱門嘅圖書咧，咁讀者就會自費去買嘅。咁圖書館始終都係慢幾個月，幾個月嚇。咁啊啲 hit 嘅書買，就算買到翻嚟都未必借到啊。所以通常就會有個咁嘅閱讀嘅取向咧，就係
凡親有一啲消閒性嘅、知識性嘅，咁就圖書館為主。嗯值得有紀念價值嘅就係個人去收藏嘅。咁而家目前咧，澳門嗰個閱讀氛圍咧，咁其實就各有唔同嘅讀者群咧，佢按照佢哋自己唔同嘅需要咧，就去閱讀自己喜歡嘅圖書嚇。咁呢個咧就係目前個閱讀嘅狀況啦嚇。明白嗱。咁啊，聽完黃生同我哋嘅分享之後咧，我都想請教 Samuel 兄嘅就係話嗱，其實咧我哋睇翻國外嘅數字會比較相對上係讀書嗰個氛圍會比較好啲嘅，因為其實佢哋可能嗰個有社區會堂啦，有一啲唔同社區會堂嘅讀書分享會啦，同埋因為可能外國嘅地方就係因為地方大啊，嗰個娛樂嘅嗰個方式同埋嗰個品種相對冇咁多，咁變咗形成就係話譬如尤其是一啲有四季落雪嘅地方，點解北歐比較讀書個氛圍比較多啲？因為冇地方，因為澳門地方比較細啦，同埋乜嘢都方便，變咗好多娛樂啊等等配套都有嘅。咁其實如果我哋真係要增加人有興趣、有動機去讀書，譬如好似頭先阿黃生講到，有唔同嘅新書啊，有唔同嘅性，咁其實你認為政府需要多做一啲邊方面嘅政策，又或者點樣同民間嘅唔同社團合作嚟到促進到呢樣嘅事情發生，更加多人去讀書嗰個數量會多啲咧？咁其實頭先我哋都覺得有一樣，頭先你有個數字會覺得好神奇嘅，點解猶太人讀書嗰個排行榜咧，個排行榜仲犀利添，係啦，仲犀利啦，可能佢已經去到人種嚟翻去到64本嘅一年，係啦，一年64本去到排到第一啦。咁譬如我哋中國嘅人咧，大概可能係排到17啦。澳門剛才你都係一個排行榜裏邊去到63啦。咁啊，我睇完之後呢一樣嘢其實我哋喺度唔係因為而家我哋要推行嘅呢個閱讀呢個條例啦。咁但係我哋究竟要唔要一啲導師？係啦，因為導師其實喺閱讀嚟講咧，唔係好多人都會覺得我睇書就係一個乜嘢書都可以睇。但係會唔會係有啲導師話原來你今日個心情想讀啲咩書，我推介俾你啦。或者你今日個導師要唔要考一個要有一個正確嘅一個證書，先為咗一個閱讀嘅導師咧咁樣。咁呢一度我亦都係嚟緊，我亦都會係多方面去探討同埋去做呢件事咯。咁點解我頭先相對應嘅問題翻嚟啦？咁我話而家澳門點樣去同政府社團去能夠接洽到，我哋究竟可以點樣推廣閱讀？咁其實我都睇到好多頭先剛才亦都有好多嘅圖書館啦。澳門其實大大細細嘅圖書館，可能有好多朋友仔都唔知道，原來我哋可能喺政府部門有圖書館啦，學校有好多唔同嘅圖書館啦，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機構，佢哋有一個地方可能都放咗好多唔同嘅圖書。哇！原來加埋埋都有340幾間。咁呢一個係一個喺一個調查報告入邊亦都有寫出嚟。咁寫完出嚟之後，我都覺得其實喺行出去左邊右邊都已經其實好容易睇到書㗎啦。但係我哋都應該係睇書嘅同時，我哋應該係點樣去睇，同埋對於自己而家究竟有咩需要再去睇。係啊，譬如我今日原來有一班媽媽咁樣講起母嬰喎，咁係咪即刻去圖書館同阿黃理事長話係我哋有啲母嬰嘅書睇一睇喎，又或者今日講緊 AI 而家呢段時間我發覺好似多人去，我啲朋友就多人去睇咗 AI 嘅書，但係網上都有點解會攞本書出嚟咧？原來佢哋原來睇 AI 睇本書個同時係有個感染力係唔一樣嘅，同你係上網望住而家好多上網睇到 AI 嗰本書佢講咗好多嘢，但係都冇本書嗰種吸收力會咁強。即係呢個係我個人見解啦，會係咁咯。明白。嗱，咁其實都想再請教你咧，就係話如果你話有呢個方式唔同去促進嘅時候，咁其實喺政策上，政府又應該點樣嚟到出台一啲唔同嘅政策嚟到鼓勵成年人嚟到去增加佢讀書嘅動機咧？因為頭先黃生都講到就話，佢哋可能讀完大學之後咁就
再唔會慢慢進五族嘅時候就唔會再，除非話要係進修啦，考專業，如果唔係咧就會放低本書，冇錯然後一路去到有小朋友先至再重新有呢個閱讀習慣，跟住再去到小朋友長大之後又會冇。嗱，咁我哋點樣對於唔同嘅成年人嚟到增加佢嗰個讀書嘅動機咧？想請教下你，有咩好橋同我哋分享下咧？咁又或者喺嗰個讀書嘅過程裏面，或者你自己啦，嗱，因為正所謂你自己讀書嘅嗰個狀態係，可唔可以自己分享下？你係咩情況會讀書，又或者點樣？有係咪真係好似黃生講？咦，要幫阿女講故事喎，咁啊買翻啲書翻嚟。如果唔係就都好少睇書。你自己嘅個人感受係點樣樣咧？因為其實而家咧，我覺得啦，我自己睇書方面，其實我多咗嘅原因係亦都係有小朋友啦。咁其實而家功課壓力都幾大。咁有啲小朋友其實而家睇到一啲即係學校有叫話課外書嘅一啲嘅我哋叫功課啦。有好多功課都要兼顧一啲課外書，你可能小朋友都未必會知道嗰本課外書會講乜，或者可能都係要屋企人去將幫下手啊，要去幫下睇。咁反而我覺得呢一類型嘅書籍，我哋而家都會多咗睇咯。明白。係啊。咁啊呢個真係一個。正所謂開卷有益，全民發展啊！咁啊，國家既然有一個咁好嘅條例出嚟，咁澳門如果覺得有啲好嘅地方咧，係應該值得學習嘅。咁啊，今日正值係大年初三啦，咁喺呢度同觀眾同兩位嘉賓，亦都祝福你哋喺馬年行好運，合家健康，事事如意嘅。恭喜大家！咁我哋下次見，拜拜。